咁其實我哋今日咧就個主題咧就係藝遊人生，即係其實咧個名點嚟嘅咧？咁你知我哋頭先阿 Irene 提到啦，就都舉辦咗13次啊，定10幾次啊，13年。咁每年都要諗一個名去填嗰張 form 嘅。咁每年嗰個諗名咧，佢哋就即係都幾趕時間，因為你又要經過好多程序，又要審批咁樣。咁我哋都諗到都頭都爆。咁啱啱即係最近咧，尤其疫情之後咧，嗰幾年咧，我哋就去旅遊寫生遊學團咁多咗。咁不如再去藝遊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就未必一定，因為好多同學咧參展嘅同學咧，今年有52位同學參展啊。咁我哋 member 就唔少嘅。咁我都要翻查啲記錄，睇下邊啲 member 交咗會費而唔參展嘅，要追究啦。最緊要追究嗰啲係唔交會費嗰啲，咁就又參展咗啦。咁就都幾好高興啦！好多同學一齊即係擺一個展覽。咁每年咧我諗個名咧，就都係諗啲比較即係自由啲㗎啦。咩色彩人生啊咩，咁都諗到都諗唔到啦。咁啊藝遊啦，咁我就想講下藝遊同人生嘅。咁呢個藝遊唔一定係即係旅遊啊！你可以遊戲，可以係成個人生都係一個遊歷，係嘛？我哋當人生係一個旅程咁樣，咁都有起起伏伏啊，有唔同嘅波波折折啊，有唔同嘅時期啊咁樣。咁我希望咧，我係講到某個時間咧，可以自己識得兜翻去個主題嗰度。我驚我講下唔知講咗去邊度好遠嚇。咁有陣時你哋可以提下我嘅啊？咦，阿 Sir 夠鐘咯喎，仲未講主題嘅咁樣啊？咁嗱，睇翻頭先第一章先啦，就呢章咧其實都好近㗎。嗱，你睇到2025年6月26號，咁我哋就其實咧就應該係去葡萄牙、西班牙定羅馬尼亞嗰一團啦，因為我哋舊年都出咗好多團去寫生嘅。咁我哋通常都喺中東轉機啊，經過杜拜機場啦。咁我就喺機場咧就執翻嗰啲紙啦，咁嗰度有間 Hard Rock。咁都冇乜紙攞㗎啦，嗰度僅有一間 Hard Rock 有本書仔靚靚咁啊，執埋嗰本書仔。你 DXB 即係杜拜啦，係嘛？咁嗰張登機證就我嘅，咁咪用埋佢咯，咁其實係一個記錄嚟嘅。咁當其時啱啱咧就有一班嗰啲西非可能塞內加爾啊之類嗰啲人喺度，即係經過轉機啦。咁啊啲服裝幾有趣，咁又做少少啦。咁有其他人又會合下，又有啲係推緊行李啊，有啲喺度傾緊偈啊，咁成個機場嘅氣氛我做唔晒咁多人嘅，你知嗰度杜拜不夜天幾多人㗎啦，係嘛？咁所以我只係一個記錄。咁呢啲趣味咧，包括後邊有個帆船酒店啊，有 airport 啊，有 market 啊，嗰本 time number 都係嗰度嘅，咁係成個都係即係旅遊嘅時候嗰種記錄嘅樂趣嚟嘅，咁我而家睇翻，係喎，嗰日咁樣，幾點鐘搭咩機，坐咩航空公司。咁你知杜拜最多金㗎啦，咁啊整棵金，佢嗰度有棵金嘅樹喺度嘅。咁呢啲全部都係眼見過實景，再轉化咗去變成一張好有自己覺得好有懷念嘅一個記錄啦。咁好快而家又夠唔夠一年啊？唔夠一年，幾個月係嘛？好快有一年㗎啦。我成日都話唔好眨咁多眼啦，眨下眼有一年。OK，next。咁喺羅馬尼亞，我哋又即係一路遊歷啦，有好多地方好多建築物啊，嗰啲窗框啊，咩都會睇下。咁陽光充沛你可以睇到咧。其實頭先 Irene 都講得好啱㗎。喺畫室咧，其實我每日你哋啲同學咧就每個星期嚟一次啫。我就每個星期除咗星期日啦，星期日有陣時間中都會翻去做下嘢。咁我就6日都喺度㗎。咁我真係你哋係度咩話？度年如日我又唔係話度日如年咁慘，未知道。但係我其實係好 enjoy 嘅都所以你見到如果譬如即係啱啱而家新年假啊嘛，如果新年假放幾日假咧，其實我真係都係有翻去畫室做下嘢嘅因為坐喺屋企我又唔得嘅，即係唞唔到咁耐咁所以咧，另外一個活動就係我哋又會帶啲同學去旅遊寫生一齊又傾傾講講，咁係好快咧，好 enjoy 到個我哋個大自然啊，我哋成個非常之成個宇宙你都俾你畫埋
成個 galaxy 個感覺啊，個空間好闊啊，即係我哋唔一定喺個畫室係走出個畫室，藝術唔一定淨喺個畫室度畫嘅啊。好啦，咁我哋首先咧就介紹下幾個擅長寫生啦，又或者係影響咗我哋後世好緊要咯啊！咁真係太多大師，太多值得去欣賞、值得學習嘅例子嘅。咁其中一個莫奈啦，大家都熟悉。其實我都會幾中意佢早期嘅畫。咁後期咧，你知白內障冇辦法啦，畫啲嘢蒙蒙查查。咁開始有陣時會重複咗嘅，重複咗。咁但係佢發現到佢呢個美感咧，所謂個美感同早一期嘅畫家比啦，咁你知印象主義之前咧就係屬於寫實主義。寫實主義咧其實咧就有好多咧係仍然保留咗係以前學畫畫會喺個畫室裏邊畫畫嗰種 feel 嘅。咁呢個被逼嘅，冇辦法㗎。因為點解咧？因為你以前出去戶外寫生，尤其畫油畫咧，你攞住啲油畫架生咧，其實畫唔到嘅。因為1840年開始先至有嗰啲管裝顏色出現。咁莫奈應該係1840年出世嘅，如果冇記錯咁佢個時代，如果你話開始有管裝顏色，咁我可以攞住啲顏色去寫生咯，係嘛？以前成架點心車咁推出嚟，點去寫生咧？係嘛？即係你有一樽樽二樽樽嗰啲啱嘢，唔可能喺個戶外嗰度咁樣寫生。所以咧係好多歷史因素啊，好多顏料嘅因素啊。今日Drawing Art嘅老闆都喺度喎，咁又鼓勵下我哋用多啲你嘅顏色喎。咁呢個莫奈咧就係佢就用咗好多即係管裝顏色啦。然後咧佢係同前代最大嘅分別就係咩咧？你留意到佢嗰啲筆咧，啲筆觸啦，因為佢用嗰啲係我哋喺畫筆嚟講咧，屬於叫 bright 英文，即係好光個 bright 個字，即係短毛而比較硬嘅。咁佢就好快速咁畫，因為你寫生嘅時候咧，尤其是佢畫呢啲變幻緊嘅光線咧，你唔快速畫咧冇得畫嘅。你慢慢嘆咁慢慢游咧，一陣間太陽伯伯就走咗噶啦。咁佢一定係短而快速嘅筆觸，咁所以就造成咗一種節奏感。咁呢個同前代嘅畫法亦都唔同嘅，唔單止係用色方面印象主義，係成個節奏感、成個空氣感、成個觀察嘅嗰個習慣都唔同咗。以前亦都未有相機，因為印象主義開始嘅時候咧，亦都啱啱有相機啦。咁但係嗰陣時影相咧都係黑白為主啦，你知即係初嗰啲彩色相都係我爸爸個年代嗰啲揾啲顏色油上去嗰啲彩色相去噶嘛。即係嘴唇油紅佢嗰啲咁黑白相油紅。咁以前未有彩色相嘅時候咧，都係黑白照嚟嘅。咁變咗咧，佢哋最多影咗相係攞到個形，就攞唔到個色嘅。咁所以呢啲畫面咧已經係好共通咗，用咗個整體感，佢唔會畫 detail 細節，亦都冇啲咩輪廓線好清楚嘅。咁正正係呢種畫法咧，就改變咗後代嘅對藝術個觀念啦。即係唔一定要框到死晒啊、靜止咗啊、滑捋捋啊、古典主義啊嗰種咁嘅手法。咁所以喺個藝術講座裏邊咧，因為我亦唔能夠話每個 art term 去解釋嘅，因為每個 art term 去解釋咧。我只能夠講到3個可能就夠鐘噶啦，因為每個 art term 佢都有好多個淵源喺度咁淨係印象主義都要講解好耐嘅咁點解叫印象主義啊？咩發生咗乜嗱？咁呢啲我唔講啦我哋跳過另外一張。另外一個咧都會影響我都幾緊要，因為我都好中意佢嘅畫啦。咁其實杜菲咧亦都係受咗莫奈影響嘅咁佢哋只不過咧就係點講咧？就係大家有啲唔同，因為杜菲初期咧都係印象主義嘅畫法嚟嘅。每個畫家其實我都想大家 share 到呢個經驗，就係你喺學習期去到成熟期，去到創作期咧，其實都唔同嘅。咁學習期啊咩都學習下冇所謂，但係你到成熟期咧開始咧就追求翻一啲屬於你自己個性嘅嘢好啲。你乜嘢都做唔係唔得，做唔似咁多係嘛？樣樣都好靚。你話我又中意莫奈，我又中意杜菲喎，一陣間又中意齊白石喎，我中意又彈下琴，我唱下歌，話歌手又喺度咁做唔似咁多嘢，太多嘢。因為其實個生命咧係好豐富個世界好豐富，但係我哋時間唔多，咁所以咧有啲畫家咧就會追求翻係佢自己最敏鋭嗰樣。咁杜菲咧其實咧就都有受莫奈影響嘅，一定係嘛？咁所以咧，佢嗰啲節奏感啊，嗰啲線條啊，都係好快速嘅。不過佢就好中意畫啲人物喺度行街啊，
路過啊，然後咧又將法國南部嘅陽光又畫埋落去，係嘛？咁 Monet 都係畫陽光咁噶啦，講真啊，到 Matisse 佢都係畫陽光咁嘅，所以呢個係共通嘅，係嘛？我哋呢個世界都係得個太陽啫，係嘛？咁我哋都係而家都係去寫生都係哇好天喎，好靚喎，今日就麻麻地好似係嘛啊，所以我就將我條口水肩提高咗佢，就降低咗，因為真係有啲風啊，咁個感受又唔同咗。Next。好啦，嗱，我哋再睇前期少少嘅咧，呢個 Lorraine 咧，亦都影響咗後世好緊要嘅啊！有好多畫家，譬如我哋成日用顏色嗰個叫做William Pay 啊，你知有個 Pace Gray 啊嘛，啲同學大家成日都買支 Pace Gray 嗰個英國畫家咧個名嚟嘅啊，咁佢叫 William Pay，佢成日用嗰個藍色，所以啲顏色出咗個 Pace Gray 咁樣啊。咁而 Lorraine 咧就係屬於寫實得嚟又有啲古典嘅味道。咁以前嘅法國畫家咧，其實大部分咧都係喺受意大利嘅畫風影響嘅。咁意大利畫風咧又一筆布咁長噶，尤其即係我以前早期係曾經喺意大利學習嘅時候咧，就學習好多色調啊、嗰啲關係啊、嗰啲氛圍啊咁。咁其中一種我哋叫 Ottocento 啊，即係而家唔解釋啦。如果唔係又夠鐘噶啦嚇。咁係一種 style，好似我上次畫法拉利我都解釋過個 Ottocento 嘅 style， 即係個天有少少粉紅一撮嘅，然後上高就藍色嘅。如果你記得我畫嗰個法拉利咧，我嗰個天都係咁樣色嘅啊。咁然後但係 Lorraine 咧，佢就畫咗好多背光嘅樹嘅，嗱啲黑掹掹嘅。咁以前嘅風景畫就係咁樣嘅。嗱，我再睇下嗱，但係咧，我想話俾同學聽咧，大部分嘅畫家咧，其實佢都係做好多稿嘅。不過嗰個稿就唔係話起咗喺個稿度，然後你畫翻上去，佢係有啲細本嘅速寫簿啊。尤其是即係當然啦，佢有好多啲速寫簿啊。不過我未攞到喎，好似唔係頭先阿 Emma 攞本俾我，未見到即係因為我哋成日都會攞住本速寫簿，咁今日唔使啦。因為如果我今日喺度速寫畫，講唔切啦嚇。咁其實我哋畫畫嘅人咧，好中意咧攞本好似筆記簿。即係好似做文學、做筆記咁樣，做編劇去做筆記簿，我哋落速寫簿，見到咩有趣就畫低，咁嗰啲就係資料嚟嘅，即係資料搜集嚟。咁嗱，呢啲就筆記簿咧，佢畫低咗好多樹嘅形，你再睇另外一張。嗱，你睇下咧，雖然呢張未必 exactly 係嗰張，因為佢有好多張唔同類型嘅畫。咁我將嗰部分放大啲，嗰個效果俾你睇啊，類近係嗰張啦。其實佢呢啲稿咧，呢啲畫咗咁 detail 嗱，雖然你睇成張係咁豐富係咪？但係局部都好豐富嘅喎，咁原來佢係做咗好多稿之後，佢先至可以知道嗰葉係點樣生長咁樣樣。OK，next，好啦，嗱再敏鋭啲啦，再速度感啲啦，呢個 Matisse 嘅作品啦，你知 Matisse 咧，佢開始咧已經係即係尤其晚期咧，佢就即係唔行動唔方便啦，身體唔係叫佢坐喺輪椅度剪紙。咁但係啲剪紙嘅大嘅色域啊，即係我哋而家好中意剪角啦，剪紙你見到展覽好多。但係都係受咗 Matisse 影響啊，對顏色嗰種敏鋭啊，對顏色嗰種即係可以講直接，因為佢 Matisse 成日講就係話點講咧？即係如果你想見到花嗰啲人咧，你就會見到花㗎，即係英文嚟嘅意思嚇。即係話其實你心中咧就要有美感嘅追求。咁尤其畫家嚟講咧，如果你呢樣又唔中意睇，嗰人唔中意睇呢樣，即係譬如你話你係美食家又偏食嘅，呢樣又唔食，嗰樣又唔食，咁啊好難美食家啦，明嘛？你都要嘗好多味道噶嘛。咁Matisse咧，或者杜菲啊，或者Monet呢啲畫家咧，就係佢就好欣賞個大自然嘅色彩，好欣賞大自然個節奏感，好欣賞個空間個感覺。尤其杜菲話齋咧，佢會將所有唔靚嘅嘢拆晒佢嘅。即係佢唔係真係畫咗來拆咗，而係佢隻眼喺 screen 嘅時候已經見到淨係靚嘢，所以佢咪好自豪咁，我全部將啲嘢畫靚嘢出嚟啦。所以啲同學成日話我係提子啊嘛，因為其實我所睇到嘅嘢係靚噶嘛，咁我咪畫咗出嚟咯。咁某啲情況嚟講，如果我解釋我就話，其實我好寫實㗎，因為我係 focus 喺嗰度啊嘛。咁唔係話睇唔到啲垃圾，咁你垃圾桶我畫埋，垃圾桶畫埋，堆垃圾畫埋。垃圾桶畫埋，但係嗰棵靚樹又冇畫，咁有少少咁其實都好多畫畫嘅階段咧，有啲同學或者有啲點講啊，畫畫嘅過程咧，有啲人未追求到嘅時候，佢唔知啊嘛，佢見到咩咪畫咩咯，以為畫得似
就係靚啦。其實畫得似通常都唔靚嘅，你要有少少自己嘅改變下去執着下嗰個主觀嘅願望咁樣。Next， 好啦，嗱 even 再早期啲浪漫主義嘅 Delacroix 嗱呢張畫咧嗱，如果有睇 Coldplay 嗰啲同學咧，知道咧有隻唱片嗰個 Viva La Vida 嗰個阿 Vida 今日都有嚟啊 Vida 你知咩意思啦？生命咁嘅意思啊嘛，係嘛？咁佢呢個係好多人誤會咗呢張咧係自由女神領導群眾，以為佢係法國大革命，其實唔係嘅，佢係1830年嗰個7月革命嘅咁但係咧後邊咧有少少好似聖母嗰個聖母院啊嗰啲好依稀望到，但係嗱而家我哋集中唔好講歷史啦，睇翻右手邊嗰橛先 ，next。嗱，我哋淨係睇個天嘅部分咧，其實佢都有觀察咗好多色彩。OK 咁當然咧，呢張畫咧都係太出名㗎啦，唔使講，因為以前嘅法郎咧未曾轉歐羅嘅時候咧，佢都有張咁嘅銀紙嘅咁再另外一張法郎咧就係有呢個畫家嘅自畫像印喺度嘅，咁你知道呢啲國寶級嘅畫家幾巴閉㗎咁但係佢後邊咧佢都做咗好多 study 就係關於雲層嘅變化嘅。Next 咁呢張畫嘅稿咧就係咁嘅。咁我都好想大家同學睇到咧，就係其實我哋而家去博物館睇畫去什麼畫展睇畫，其實就係睇到最 end up 嗰個 product 嘅啫。個 product 咧未必你知道佢個製作過程，但係我哋作為第一身一個畫家嘅角度睇咧，其實我係好想俾你哋知道，原來張畫嘅之前係咁樣做好多 study， 做好多稿，然後個底稿係點樣，底稿唔啱又再畫個底稿點樣，咁畫個畫。而第一張失敗咗嘅同學就有呢個經驗㗎啦，成功咗啲都有呢個經驗，因為你好明白成張畫個製作過程係點樣咁最收尾 even 你裱個框裱得唔好，都會影響咗張畫，係好完整成個過程就唔係話淨係畫嗰張畫，淨係睇嗰張畫。咁所以咧好多時我哋去做 study 嘅研究嘅時候咧，就會睇好多呢啲咁嘅底稿，個畫家點樣分佈嗰啲色域啊，點樣處理啲不足啊，點樣處理啲構圖啊，啲節奏啊，邊度留白啊，邊度係重啲，邊度輕啲啊，咁樣。咁所以咧，呢個 Delacroix 咧，佢畫好多馬嘅。你知以前咧好多戰爭場面啊，或者什麼大場面都有好多馬匹啦。咁尤其今年馬年咧，咁我哋睇多少少馬嘅畫啦。咁呢啲馬嘅畫你留意到咧個稿咧 next 佢就好多呢啲咁樣嘅鋼筆畫。因為今年唔知點解都係啊，大家都明喺馬年，好多同學都話今日想畫馬咁揾啲馬俾大家睇下啦。咁你見到嗰啲用鋼筆畫㗎啦，或者啲蘆葦筆咁去點畫水咧，都捕捉咗好多唔同嘅馬嘅形態。因為你知道啦，其實畫家睇嘢咧，即係畫畫咧，其實係一個咩活動咧？其實係一個動與靜之間嘅平衡嚟嘅。因為睇嘅時候就要好靜嘅，畫嘅時候就要好動。你畫嘅時候，你話慢慢咁描下咩出嚟就唔好睇嘅。尤其你一隻馬咧，講真，你係寫唔到生嘅。其實我試過最困難啦，嗰陣時喺馬達加斯加想畫嗰啲馬騮，帶住本簿一想畫，走咗上去。啲松鼠都係好快嘅，冇辦法寫生嘅。唔好話松鼠啊，我追住嗰啲鵝啲鴨嚟畫㗎啦，即係一路咁追，你唔好停啦，咁佢唔識聽。even 嗰啲白鴿啊，你唔畫佢又唔喐嘅喎，一畫佢就咁啊，已經唔使畫嘅。所以寫生就要一定要好快。Next，你見到咧，佢有好多呢啲 study， 係咪啦？呢個 Delacroix 嘅即係頭先嗰個自由女神領導群眾嗰個畫面啦。好啦，咁我哋又轉翻嚟又睇下中國畫。呢個陸鹽少大師咧，其實咧講出嚟咧我都好榮幸啊，因為我都同佢食過飯。咁咧佢如果你知道咧你可以一陣間我哋有一張睇下嘅你即係北理就南陸啊嘛好大名嘅佢係杭州美術院，即係而家中國美術院嘅即係教授啦，即係而家就係過咗身啦。咁我嗰陣時就唔知好多年前啦，就跟呢個香港電台就去過一個即係做一個 trip， 就係去杭州。咁我個角色就叫藝術顧問，其實主要就係同佢哋食餐飯，因為啲歌星佢哋唔識藝術嘅時候咧，唔知點樣溝通啊。咁我雖然啲普通話
比較普通一點，話自己都難聽。咁但係都溝通到，咁就同佢哋講下畫啊，講下藝術啊。咁不過佢哋去到咧嗰個杭州西湖邊嗰個西泠畫印社嗰度咧，就真係個氣氛好好嘅，好適合畫畫。咁佢哋係一個好優秀嘅畫家。咁我想俾你睇下，佢畫好多所謂陸派嘅，即係陸家嘅山水嘅，佢啲畫好靚嘅。咁就佢就淨係呢啲樹嘅 study 咧，都有200張。你睇下嗱，呢啲 study， 佢每一筆個起伏，每一筆嘅輕重，每一筆嘅濃淡都要處理過。Next， 畫好多呢啲 study 嘅，咁一樣嘅，中外畫都要做好多 study。咁然後咧睇一張佢嘅畫，你即係可以想象咧，佢一棵樹仔咁樣，佢都一路發展。佢畫畫佢又唔用稿嘅，佢一路畫少少，一路推上去，一路推上去咁，一路任得佢自己發展嘅。咁所以咧都係好優秀嘅，好特別，同埋佢有少少係留白啦，佢比較留白多啲。嗱，李可染咧就重手啲嘅，係嘛？佢留白鬼少，佢又好中意用好濃嘅墨嘅，好厚重嘅，即係北同南有啲唔同啊，係嘛？即係好似北絲南絲咁好唔同嘅，重手啲啊，質感多啲啊，濃烈啲啊咁樣咁造成嘅中國畫都有好多新派嘅意象出嚟。係嘛？咁呢啲都係經過佢哋好多稿啊、好多 study 啊，咁好多關係嘅處理，咁先做到。好啦，李可染咧，仲有一個叫做即係絲牛圖啊嘛，佢好中意即係當自己係一隻牛咁。雖然佢應該係羊嚟嘅，即係如果佢個年份但係咧佢應該好似07年嘅1907年。咁佢嘅嗰啲木牛圖咧，啲小朋友就好趣致嘅，但係隻牛就好重㗎，明唔明啊？好磅數，好舊嘅。咁啊，俾1-2張你睇下。留意啲筆墨，呢啲都係李可染嘅。咁呢啲都係好優秀嘅中國畫嘅大師，同西洋畫一樣，都係要處理節奏感，都係要處理筆墨，都係處理節奏，係嘛？咁啊，同一個畫面可能已經唔知畫咗幾多隻牛㗎啦，係咪啊？咁啊，俾多一張黃袖嗰啲你睇下，即係都係畫啲驢仔啊、馬仔啊。咁你睇到啲筆墨咁呢個唔介紹咁多啦。好啦，我哋又睇翻啲西方雕塑。呢個 Giacometti 咧可能你哋就畫畫嘅人未必咁留意，因為其實 Giacometti 係好優秀嘅雕塑家。咁如果你知道邊個係常玉啦，人間都會睇得著。佢係常玉嘅老友嚟嘅，因為同居嚟嘅唔係嗰啲同居，即係隔離鄰舍同一個地方住都係巴黎派畫家，即係藝術家。咁佢嘅作品咧係以夠晒修長，因為佢將人一層一層剝淨得棚骨。一隻貓梗係唔會咁瘦啦，咁樣死咗㗎啦隻貓係嘛？佢同常玉畫啲貓啱啱相反，係嘛？所以呢個因為大家個對生命嘅處理唔同，佢好似佢只係即係所謂存在主義咁，即係就係喺度嘅就冇，即係尤其係大戰後咧，你知嗰陣時個年代，佢覺得好孤單啊，好蕭條啊。咁每樣嘢得翻最收尾就係得棚骨嘅，係嘛？咁所以佢畫隻貓，佢做一隻貓嘅雕塑咧，佢都係咁修長。我好細個睇到佢嘅作品，好得意，因為我個大哥咧就喺加拿大讀書嘅。咁嗰間 Alberta University 咧個門口就係有幾件好大件嘅雕塑。咁我好細個嘅時候去學校嗰度探佢咧，我哋已經有印象，咦咁得意嘅，咁高嘅嗰個作業咁樣咁而佢嘅作品就係咁啊！你哋可以留意下個名即係有興趣嘅呢啲係佢啦，常玉啦，呢啲咧都係即係亦都可以講係同學啦，有啲但係因為佢哋都係喺巴黎嘅第6區咧呢個即係嗰個所謂大茅舍藝術學院嗰度學畫畫。藝術學院即係唔係官方藝術學院咧，就會比較自由啲嘅即係譬如我哋永樂街咁樣。你官方嗰啲咧就即係比較拘謹啲嘅，因為佢一定要你完成某啲嘢同埋有陣時你上一堂就得，你一陣間不過唔係幾好啦，淨係上一堂，上咗幾堂。常玉嘅話咧，佢就以夠圓潤係咪？尤其係早期啊，粉紅色時期所謂，因為常玉都有粉紅色時期，同埋佢晚年，因為佢有2個阿哥支持佢啲經濟啊嘛，咁後嚟2個阿哥生意失敗冇錢啦，咁佢咪即係啲畫風都轉咗咯。咁其實所有畫家都係受住嘅際遇啊，佢
個成個背景啊，成個時代影響咗嘅啊。咁所以佢畫嗰啲畫咧，又畫女人，尤其是即係阿徐志摩，即係佢啲 friend 嚟噶啦啊，就咪話咯，哇世紀大腿喎咁樣，唔係火腿大腿，即係佢畫，因為佢去到大茅舍嗰個寫生咧，佢就算見到嗰個男人咧，佢畫出嚟都係變咗女人嘅喎，好得意喎！你俾一隻個咩啲隻肥貓，佢畫出嚟都係瘦貓喎。其實就係個主觀願望好緊要啊。咁啊，常玉嗰啲貓啦，呢啲係常玉嘅貓啦，因為佢係點講？佢做到好簡潔啊。咁而家你就係我哋呢度唔講佢拍賣幾多錢嘅啊。不過大家都知道啦，常玉啊。張大千啊，咩趙無極嗰個機又差唔多最計價錢啦。佢呢幾條線我諗都好貴啊，係嘛？呢幾條線都好貴啊，應該貴過我啲嘅。因為廣告時間 next 嗱，咁呢個又係大師嚟嘅。呢個大師嘅老師係邊個咧？呢個大師嘅老師咧就係阿學勤。咁其實咧係幾年班呢個？個高班即係2年班，2年班嘅小朋友真係唔簡單，係嘛？因為個老師好啊嘛，你個老師係，因為佢幾張紙 collage 嘅，即係剪咗個貓又唔需要話數住幾多隻腳，係嘛？佢仲簡易過常玉，所以呢個價錢咧抵買嘅呢張。next 呢個係我嘅呢個咧，如果大家嗰次有去馬耳他嗰團咧，嗰啲同學咧，可能都會見過呢隻貓嘅。就係我哋食飯，突然間你實見到啊，就企喺地，因為嗰啲磚地咧，咁我覺得幾靚，就黑黑白白，咁我剪咗一隻咁但係就唔夠佢嘅呢啲大師嘅到底夠簡潔應該再簡潔啲。呢啲純粹係記錄嚟嘅啫。咁大家睇下，同一個題材，同一係貓，都可以好多變化，係咪？呢個係大師級嘅，都係佢嘅學勤嘅學生呢個真係 K2 啊，係咪K3 你睇到小朋友咧，如果你任由佢自然啲、自由啲去表達咧，佢可以好放。其實你哋在座每一個，而家我望到都係小朋友嚟。你哋細個嘅時候都會咁樣畫，長大咗之後咧，因為好多啲 norm，好多啲限制啊，又話要似啊，又話點啊，又唔咁樣，又填滿色又點啊，唔填滿色嘅點啊，紅又紅得滯啊，綠又綠得滯。尤其做 design 啲朋友就知啊，阿榮儀嗰啲知啊，係嘛？啲老細你畫紅色嘅紅得滯，畫綠色又綠得滯，最收尾你改翻紅啲啦，改完紅之後最收尾都係改翻第一幅，係嘛？因為即係其實係搞嚟搞去，其實你好直接、好直觀咁去做咧，其實好舒服嘅。嗱，睇翻佢呢個對象係咩嘢嚟？大家都見過竟然間話到咁怒髮衝冠，係嘛？好特別係嘛？嗱，佢哋畫畫嘅時候咧，佢啲學生畫嘅時候咧，鋪喺地下係嘛？咁畫隻鳥啊、隻雞啊，可以係即係令我聯想起咩咧？我就俾咗一啲 slide 大家睇下。我聯想到呢個即係Picasso 嘅 friend 又係呢個係古巴嘅畫家中國人嚟嘅，中國同埋古巴混血兒嚟嘅咁佢嘅畫都好特別佢個藝名叫藍姆係咪啊？有少少小朋友咁趣味。嗱，呢個 Picasso 咁Picasso 都唔多交代啦，你大家識欣賞啦，因為知道佢有好多分面啊，好多節奏感啊，好多好重錘嘅不足啊咁樣。好啦，呢個咧我老師嚟嘅，呂壽琨大家都知啊。其實佢亦都做咗好多 study 咁我好得意喎，我睇翻有啲介紹咧，就話呂壽琨以前咧就係喺油麻地小輪公司做嘢。其實點解咧？因為我爸爸咪就喺油麻地小輪公司做嘢咯，所以係同事嚟嘅。所以咧，我好細個嘅時候咧，就一定要成日去佢屋企攞畫攞翻嚟喺我屋企，我爸爸同佢影相。所以佢差唔多每張作品我都見過晒嘅所以我一定係要跟佢學噶啦，因為唔使交學費啊嘛。咁但係細得滯咧，咁其實咧就印象都有嘅，但係因為細個就唔係咁中意水墨畫嘅，你知小朋友但係一定有影響咗陣間睇畫會睇到。咁但係我好笑，我睇到啲介紹就呂壽琨咧喺
油麻地小輪公司做嘅時候咧，由於佢工作關係咧，就可以喺個海旁成日觀察到啲海邊嘅景色啊。我心諗嚇，我爸爸喺度翻工，邊有海邊景色睇咧？喺個籠裏邊嘅咋，因為點解嗰陣時佢哋俾3毫紙就咁踩嗰個閘就過一過關咁嘅。我翻工嗰個位好細嘅咋，佢係放咗工嘅可以，所以就唔好信啲書啊，係嘛？因為我哋最直接睇個環境知道，嗰陣時3毫半紙係過海㗎啦啊！咁所以咧，呂叔叔我叫呂叔叔咯，成日攞住本畫史，佢都唔使睇你嘅。嗱，你入閘過海啊嘛，佢一聽到3毫半紙，佢一撳一摸到係3毫半紙，踩一踩腳，佢繼續睇書，清嘅第二個，清嘅第三個，咁所以佢啲咩史就熟讀，明嘛啊？咁所以好多因素造就咗個人去做咩職業啊，但係就唔係話真係佢，即係如果你咁講，咁你揸巴士可以沿途欣賞景色啊，咁你唔好坐啊個巴士，係嘛？Next。嗱，佢睇翻頭先嗰張呢張上高咧，就係我老師啦，呂壽琨嘅畫，模仿 Turner 嘅作品。你唔好以為中國畫家就唔睇西洋畫家喎，其實互通嘅喎，唔好有派別之分，係嘛？咁所以咧，其實係中外優秀嘅呢都可以學習。嗱，下低 Turner 大家知啦，我介紹唔到咁多啦。上高嗰張係林慕去，但係佢係水墨畫嚟嘅。咁佢嗰陣時咧，有陣時呂叔叔寫生咧，好中意攞住啲原子筆嘅啫。因為嗰陣時又唔係咁興嗰啲 felt pen 嘅，佢啲筆記簿成日攞原子筆咁啊，周圍去寫下生啊，香港仔喺邊度都係放假嘅時候平時要翻工，翻工就喺個籠嗰度嘅咁但係呢啲咁樣嘅禪畫咧，其實因為佢就主張咧，就棄晒啲最收尾棄晒啲冇用嘅嘢咁佢好中意用黑白。一點紅或者一點黃，咁紅就代表涅槃啊、生命啊咁樣，明嘛？即係佢嗰個力量喺嗰度，留好多白嘅咁呢啲都會影響咗我好大筆㗎嗱，你如果喺展場你見到一幅西班牙啲古城咧，其實我都會諗起即係我老師嘅風格，咁我就用支好大嘅掃咁嚟一筆所以嗰啲畫咧。係好短時間畫出嚟嘅，咁可能節奏感更好。你一改咧，就知唔係幾好，係嘛？大山大水係嘛？咁你經過咗好多摸索Turner 什麼石圖巴帶，呂叔叔咧，即係呂壽琨老師咧，石圖巴帶嗰啲全部熟讀嘅。咁石圖巴帶嘅偶像係邊個咧？就係我有陣時俾你睇，記唔記得？唔記得，徐渭嗰啲係大師級呢個就係呂叔叔嘅自畫像嚟嘅咁佢應該係，不過佢上堂咧，佢就牢嘈啲嘅，成日鬧啲畫家。佢唔係鬧啲畫家，鬧啲畫家嘅畫邊度唔用中鋒邊度咁。我哋因為嗰陣時咧，佢收尾咧，我初初喺佢屋企學，收尾就走去中大藝術。唔係中大嗰個校外課程嗰度，佢收尾喺度教，收尾先辭咗唔做嗰個油麻地小輪。咁我好記得㗎，我嗰陣時都未發育，一個小朋友咁，其他嗰啲黃無邪什麼嗰啲所謂啲同學就喺綠洲陸運全部喺度上堂嘅，就係我其實係最細嗰個，冇人知道我喺嗰度咁樣呢個呂叔叔自畫像嗱，所有畫家冇錢嘅時候，林布蘭唔使介紹啦。也好，有錢嘅時候好，最方便就係自畫像。其實我都有自畫像嘅，不過因為我唔夠靚仔，所以畫得少啲所以你見我越嚟越少。我睇翻嗱，我睇一張我自畫像嗱，你見到個性唔同。呢張係1985年，即係啱出世嘅時候冇見過咧嗱，你見到呂壽琨嗰張自畫像，睇翻轉頭咧。嗱，佢個人木獨啲嘅，明唔明真係嘅嚴謹啲嘅成日苦瓜乾咁嘅，佢係咁嘅樣嘅next 咁呢個冇咁苦瓜乾啦，係嘛？頭髮又唔梳咁樣，我其實梳咗嘅。next 咁呢個86年，呢啲粉彩想話俾大家同學聽咧。你無論你點樣變，你 Picasso 嗰啲咧，全部都係熟手嘅。其實
因為喺學習期咧，你要解決咗個技術上嘅障礙先。你技術冇障礙啦，你先可以去到成熟期。成熟期做到一段時間，你先有創作期。咁但係好多人唔明白，誤解咗以為啊，我而家學畫畫，學習期之後我就成為大師㗎啦咁。哇！咁啊真係縮寫啊，速食添啊，冇可能嘅，因為一定要經過好多磨練，係嘛？咁同埋嗰個唔係直線嘅，學習期去到成熟期可能係螺旋形嘅，起起伏伏，起起伏伏。咁中間有啲時間咧，我以前啲老師就會話嗰個我哋以前叫高原期，或者你而家叫高原個效果，即係話停喺度㗎。話俾你學咗3個月，進步好快嘅，第4個月停喺度，因為未消化。跟住咧，佢就成個高原咁啊停喺度。而嗰個表咧，我以前睇過，初頭1個月進步好快，哇！跟住停喺度，跟住又過咗個時間之後又進步咯，又停喺度，停喺度越嚟越長，跟住又進步，又停喺度，嗱越嚟越長，又進步，哇！停喺度，有啲人頂唔順啦，係啊，我都驚跌落去。